我斌爺主持嘅紐卡素頻道，原來已經係闊別咗兩季咧。呢一集咧，我就再次咧做翻呢個節目，因為點解咧？啱啱原來咧就係呢一個嘅紐卡素主場咧第一場嘅今季英超嘅26-272026-27嘅球季嘅第一場波就係主場對住利物浦嘅賽事。咁啊呢場波咧未打之前，其實咧都好多人咧預測咧，哇紐卡素都應該凍過水啦。咁因為其實觀乎過往幾季咧對住利物浦咧都係有輸冇贏嘅，打個和都係好罕有嘅。咁啊，首先都大家都要update 翻啦嚇，因為其實過往呢個新晚都真係可以話講得上係多事之秋啦嚇，即係唔好講呢場波之前就梗係講下而家紐卡素嘅面貌啦嚇，因為已經係大家都知道㗎啦，作為紐迷啊，冇咗呢個通拿利，冇咗呢一個班奴古馬雷斯，左邊亦都冇埋呢一個嘅呢個安東尼哥頓啊，咁就連呢、一個右後衞嘅呢一個捷比亞都放咗去狼隊，咁就好似表面上我會覺得啲人會覺得哇紐卡素咧呢場波對住利物浦或者今季都凍過水啦。紐卡素咧嚇可能要打護級啦，降班都有可能啦嚇，揾個唔知乜水啊叫做亞斯利係嘛？咁但係呢啲人我一係咧對家咁嚇去攻擊紐卡素冇好講啊係咪？但係自己紐迷又無需要咁悲觀，因為其實你話呢個亞些利嚇睇佢個 CV，喂都叫做贏過兩次嘅奧地利嘅聯賽冠軍係嘛？亦都係兩次嘅亞洲聯啦，即係相當於歐洲嘅歐聯啦。即係都唔係一個冇贏過獎杯嘅一個領隊喎。即係反而我又比較起以往嘅 Eddie Howe 嗱，呢個係我事前我已經咁諗啊，不過我真係即係唔係話我而家贏咗第一場就哇好似喺度跟紅頂白，唔係我唔係咁睇，而係話因為始終艾迪敲或者係而家甚至利物浦嘅呢一個新嘅領隊啊，好多呢啲其實好多呢種叫所謂嘅中型班嘅領隊，我從來都覺得啊，中型班嘅領隊就係中型班嘅領隊。點解？中型班領隊最叻係咩啊？睇餸食飯咯，有限度嘅 budget，有限度嘅陣容，打出理想嘅前列成績，呢個咪就係中型班嘅呢個領隊嘅特色咯。但係我問下你有冇試過一個中型班嘅領隊係去咗一個大球會，係可以贏好多錦標，甚至係贏好多又甚至歐聯嚇。我真係印象中，我真係諗唔出有邊個咯嚇。有嘅或者留言話我聽，但係我真係未諗過。即係始終就係話你中型班嗱，以利物浦為例啊，揾個中型班嘅呢一個教練教嘅最叻咪就係呢一個 Brendan Rodgers 咯，最叻嗰次都第二名啦，啱啱如果唔係謝四跣腳嘅話，咁可能嗰屆利物浦就真係第一次有一個中型班嘅領隊贏啦。嗱唔好講咁遠啦，就算艾迪敲都係㗎，艾迪敲其實都係一個中型班領隊係嘛？教班尼茅夫有幾季係唔錯嘅，但係其實最大暗湧就係未請艾迪敲嚟嘅時候，艾迪敲係教到班尼茅夫降班噶嘛，係嘛？只係休養咗唔知一兩季，同埋當其時紐卡素水深火熱係嘛？個布魯士教到一撇嘢咁樣排第19咁叫艾迪敲嚟，咁佢又成功護級兼夾。之後嗰啲唔使講啦，大家都知啦，兩次入歐聯咁樣，咁但係亦都有兩次冇入到歐聯啦咁就所以揾呢個亞些利，我就係見到一個會贏錦標嘅領隊，同埋一個中型班嘅領隊，大家係睇到呢個分野，大家睇唔睇到啊？亞些利能夠奧地利贏咗兩次錦標，同埋佢喺奧地利係有一個唔錯嘅成績，就係打過歐聯係第一支可以入到第二圈嘅奧地利球隊佢係第一人咁呢個係過往戰績。但係喺呢一個嘅沙地教呢個艾亞迪嘅時候，艾亞利嘅時候咧，佢係顯得出嘅功架啦尤其是馬住一啲頗為叫做有啲名氣嘅明星，好似馬列斯或者係艾雲東尼係嘛，都交到貨嘅。再講翻就係話，其實今次紐卡素賣咗所謂成個中場俾人賣
賣晒咁滯啦嚇。我就係諗下喎，今屆英超其實唔係淨係紐卡素有咁嘅問題喎啦。亞士東維拉為例，亞士東維拉睇到啦，第一場輸4-0俾呢個白禮頓，根本就係成條脊椎啊！龍門後邊干沙，中間嘅羅渣士，前邊嘅屈堅斯話要去呢個沙地啦，而家已經係成條魚嘅脊椎啊，成條骨起咁滯喎，係嘛？你甚至曼城都係嘅，都係洛迪啊、班拿度蕭華嗰啲唔使講，大家都清楚㗎啦，係嘛？即係其實唔係話淨係紐卡素係呢個問題，咁但係我哋再睇翻就話紐卡素而家賣咗啲咩人先？嗱，一個通拿尼咁樣賣去熱刺，有得睇啦，係咪？喺熱刺第一場波，即係雖然你唔可以話第一場波就話通拿尼係啊，佢唔會喺熱刺打得好，但係我哋睇翻佢喺通拿尼嚟到紐卡素貢獻只係半季球季嘅啫喎，就係贏聯賽杯嗰季嘅啫喎。第一季爛賭成性係嘛，成季唔見咗人係咪冇得踢，跟住上一季亦都係冇影，有傳話佢生咗個 BB 嚇，咁呢啲唔關我哋事啊，係咪？呢啲你私事啊，咁但係作為一個專業球迷嚟講，佢上季真係唔係話真係踢得好好啦嚇，所以仲有一個就係安東尼哥頓左邊係嘛，上季都係打得差嘅係咪？係歐聯嗰陣有啲成績啦，唔知佢係留力係咪歐聯想 impress 一啲歐洲球隊，所以踢到咁啦。咁所以其實就話嗱，將呢兩個球員其實一開波就已經森馬一開波就已經係轉會市場一開就已經賣咗佢哋，套現翻1億7千萬，我覺得係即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deal 嚇。即係當其時會有啲唔開心啦，作為紐迷咁，但係而家今日時間耐咗啊，你睇到安東尼哥頓去到巴塞都係踢得好 struggle 係咪啊？今日呢場賽前呢場熱身賽係射失12碼啦嚇，咁而家都係長居後備啦，即係第一場咁睇落眾星如雲嘅巴塞，你話要爭翻一個正選嘅位置嘅話，唔容易啦。But anyway，我個人覺得啦，呢兩個人走咧，唔係話真係咁令紐卡素真係想像中咁入肉嘅嚇。最大鑊就係呢個班奴古馬雷斯一走，佢一走。係，好似係真係中場真係弱咗啦。咁但係你諗下喎，班奴古馬雷斯上季都傷咗一半喎，而家去咗阿仙奴又係頭幾個禮拜又唔出得喎，係嘛？即係可能而家我哋有班奴古馬雷斯又係咁嘅情況嘅啫喎。咁所以嗱，唔好講咁遠啦，講翻今場波對利物浦之前，我會隱憂，當然就會梗係覺得對親利物浦都即係。輸多過贏係嘛？輸多過和添啊，唔係輸多過贏。咁同埋最重要就係話對住利物浦而家條中場好似唔穩喎嗱。但係今日我睇完成場波之後，我就真係覺得，當然梗係有一個驚喜啦。呢個唔使講啦，你紐卡素嘅踢法，尤其是成場波也些利嘅打法就係話，即係佢係嗰種冇波唔控住個波在腳啊，一有波就送出去。所以成場波咧，只係得30幾個%，但係打到利物浦係索晒氣，個進攻節奏係打到亂晒嘅。咁尤其是佢紐卡素入第一球波嘅時候咧，嗱買翻嚟嘅佢嘅舊部下呢個戴迪啊，喺賓菲加過嚟嘅呢個波斯尼亞右後衞咧，呢場波係交到貨，尤其是第一球波咧，就係佢喺禁區頂大腳，好似係解圍，但係其實一送到俾呢一個嘅奧蘇拿咧。係帶咗大概20幾碼經過中圈位咧，幾個球員追住佢，利物浦又好笑喎，追住佢又唔截佢喎，咁啊結果佢係右邊咧係送俾入楔嘅呢一個伊蘭加咧，好諷刺地咧嚇，亦都係射入咗佢效力呢一個紐卡素以嚟第一個嘅入球啊，第一個英超聯嘅入球啊，真係即係所以話你上屆呢一個艾迪豪啊，艾迪敲啊，你點用人嘅啫，係咪先啦？呢個所謂嘅助攻第二就係前季喺森林啊，係助攻第二王嚟嘅。呢個係僅次於呢個沙拿，利物浦嘅沙拿當季佢係排第二嘅呢個阿爾拉賈，有人稱佢叫個爾拉賈嘅艾蘭加。咁啊又贏咗1-0啊，領先嘅1-0，士氣大振。當其時上半場4分鐘，其實呢場波睇到其實。今場波嘅紐卡素嘅中場兩個對答就係呢一個史杜亞，荷蘭新買翻嚟呢個18歲嘅小將啊，史杜亞
同埋咧就係呢一個路易斯苗利，咁就估唔到啊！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我都覺得，因為而家紐卡素喺度煩緊，就話要買買呢一個中場啦，係嘛？已經係不斷俾人彈中啦，呢、個保連拿仲有邊個啊？呢一個之前就話連呢一個賀爾堡啊，前熱刺打緊而家馬賽嘅賀爾堡都唔放過啦嚇，又彈埋我哋中啦，冇計嘅啦，因為你冇得踢歐聯係嘛？咁但係但係呢場波真係我覺得同利物浦係有得困喎。嗱嗰邊廂我都話啦，利物浦係請咗個中型班嘅班尼茅夫嘅教練嚟教咧，明顯感覺上係冇以往你話對住高普啊，或者甚至上次史諾用翻高普嘅體系，好似個霸氣係冇咁犀利。但係亦都講啦，利物浦亦都係其實有清散嘅問題啦，因為呢、一個沙拿就去咗土耳其啦，呢、一個羅伯臣亦去咗熱刺啦。咁其實利物浦嘅陣容都係弱咗。咁但係睇翻今場波紐卡素用史杜亞格米尼呢個中場咧。中場優勢咧係唔算話太過喪失嘅啊，尤其是係喺我比較令我刮目相看就係話好多時好多一對一嘅對決咧，紐卡素咧係冇輸嘅啊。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個紐卡素嘅呢一個韋沙啦，韋沙呢場波嗱講埋啦，雖然好快即係下半場就俾呢一個加保一個遠射咁就追和啦，但係好快呢個紐卡素咧就追和。呢、個韋沙犀利喎，一帶咗，我諗起碼都帶咗成，起碼都有50碼，由後場咁樣帶，又係冇人截佢，最後係交俾呢一個出場唔夠2分鐘嘅呢一個韋洛克啊，傳聞話將會去賣去土耳其嘅韋洛克咧，係再度射成2-1啊！咁而其實韋沙呢場波亦都係打得非常之搶鏡嘅，好多時都係挖呢個空位咧，令到咧前邊嘅隊友咧好多嘅機會。咁嗱，講下韋沙其實呢場波嘅威水史啊，佢咧呢場波最後佢係攞到呢一個嘅最佳球員啦，即係所謂嘅 MVP 啦，最佳球員。咁呢場波有一頭先講嘅助攻啦，其實講下佢今場波嘅數據啦，韋沙韋沙記得就係世界盃佢都入咗3球啦嚇，咁喺對代表佢嘅國家剛果啦咁呢場波咧，我哋睇到世界盃2個出色嘅球員啦，即係紐卡素有份踢嘅出色球員，一個伊蘭加代表瑞典，同埋呢一個嘅而家呢一個韋沙都係喺今場波咧係翻晒身啊！睇數據嚟講，呢場波佢有4次嘅射門啦，有2次機會啦，包括其中1次嘅單刀啦。咁嗰一次單刀如果係射得破呢一個艾力神嘅十指關嘅話，咁領先3-1嘅話，利物浦呢場波咧就真係3分盡失㗎啦。咁但係好可惜，真係入唔到個波，其實係埋下咗隱憂啦。咁亦都喺對方嘅禁區咧掂波3次啦，成功嘅扭波有1次啦，1對1嘅對決咧係贏咗11次之多嘅。咁頭先幾個數據咧都係全隊波咧係排第1嘅數據嚟嘅，咁即係比較其他球員嚟講，咁所以就係話韋沙呢場波嘅復出，亦都即係韋沙嘅唔係復出，即係我話佢嘅回勇有別於上一季，因為上一季咧艾力豪咧係好似就下，唔係話好俾機會佢當然佢就傷咗一段時間啦，但係亦都唔係好敢用佢太多時間。咁就而家睇到嘅呢個韋沙就回復翻佢當日喺賓福特嘅時候嘅勇態啦。即係無疑呢個韋沙嘅回勇，我諗會對紐卡素內季嘅勝負成績係非常之關鍵啦。咁其實韋沙好諷刺就係今場波所打嘅所有分鐘，亦都係上季所有分鐘嘅總和咁伊蘭加亦都係上季咧冇入波，咁佢係轉咗新領隊之後已經即刻開齋啦第一場。咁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兩個喺世界盃嘅表現都係咧出奇地咧打得好嘅咁即係證明咧上一個領隊咧唔係好識用呢2位球員啦咁我亦都希望連後備席嘅呢一個德國嘅禾特馬特
有咗新嘅領隊嚇，亦都係德國人，希望有冇法子可以咧係揾到個方法可以咧令到呢一個德國前鋒亦都激活埋。咁其實我覺得紐卡素真係前鋒係唔需要點樣買人嘅。如果你話加埋奧蘇拿三個，如果係合得嚟嘅話，輪流上是但上兩件，加上其實今屆又冇好以往咁樣要打三線四線咁樣，又要打埋歐洲嗰邊。咁其實專心打英超嘅話，紐卡素其實而家就只係話等買一個中場。咁而家就傳聞就係傳得好盛嘅就係呢個曼城嘅力高干沙里斯啦嚇。咁而家唔知針到一個咩地步啦。咁但係今場波睇到就係、新一個小將嘅呢一個波納哥走過嚟嘅呢一個班巴咧，只係上季摩納哥係嶄露頭角打咗一季。咁就打防中，但係嗰個表現咧都唔算話係打得好好嘅，好多時咧攔截方面咧都做得麻麻地追波好多時咧都係追到好遠都係追唔到個波翻嚟。咁所以就話呢場波即係如果係揾班巴出嚟嘅話，可能嗰個效果咧係唔會話咁理想嘅。當然最痛心嘅就係補時已經完畢嘅時候，去到95分鐘，呢一個荷爾咧係勾跌咗呢一個嘅呢個文諾斯啦。其實呢球波就咁睇咧好似係咪應該判12碼咧？賽後嘅呢一個領隊亞些利都話呢球波咧算係一個比較軟啲嘅 soft penalty，佢用咗 soft penalty 嚟講。咁當然呢個都係有少少觀點與角度啦。咁但係睇慢鏡係睇到咧，其實係荷爾咧雖然話係冇鏟個波咁，但係佢係膝頭撞膝頭，咁呢個咧都可以係構成輸12碼嘅原因㗎。咁即係當然作為球迷，梗係希望當然點講可以話怪荷爾啦。咁而家最諷刺就係荷爾而家係講緊係會俾曼聯候住佢嘅。咁但係今日亞些利都直頭接受呢一個舒米高嘅訪問，都講到明就係話絕對唔會買荷爾咁即係話哥頓可以賣，通拿利可以賣，甚至連呢一個班奴古馬斯都會賣，但係荷爾係絕對唔會放走。咁今日睇到荷爾除咗輸球12碼之外，其實今日嘅表現係非常之唔錯。有啲人甚至覺得佢成個馬甸尼咁樣馬甸尼咁樣真係踢得唔錯嘅好多時。咁其實亦都係兩對集，即係尤其是呢個迪尼戴迪即係呢個賓菲加過嚟嘅呢一個以前亞些利嘅舊部，喺紅牛嗰陣時嘅舊部咧亦都係即係好罕有即係只係簽咗幾日就已經即刻正選派佢上啦。都好多時因為以往都唔會話咁快俾佢上住，要等佢等時間俾佢融入球隊，但係都唔等啦，因為亞些利對呢個球員都好熟悉啦咁所以 anyway 啦，咁2-2，咁係一個比較點講可以話喜出望外啦。如果冇睇呢場波，如果怎聽呢個戰果，會覺得以為會俾利物浦炒啦咁樣。咁但係今屆你都睇到幾隊強隊，例如話熱刺曼聯甚至今日嘅曼城都爭啲係陰溝裏翻船咁以為利物浦會唔會爆冷俾紐卡素贏咧？咁只能夠講啦，即係有啲人都會覺得話，即係其實大家記憶猶新就係上季呢一個紐卡素係好多場波都係領先嘅時候喺補時或者最後段嘅時候係被追和成為咗差唔多係20隊英超之冠即係呢一個落後咗之後俾人追和，甚至俾人贏咗，足計落好似我而家手頭上冇數據，好似係應該係冇咗成20幾分嘅咁樣咁所以呢場波有啲人都會聯想起上屆嘅即係呢個不斷出現嘅慘痛嘅老是常出現嘅呢個場面，但係有少少唔同啦。我覺得今場波係當然係球證最後夾硬判呢個冇計啦亦都係荷爾喺一個咁關鍵嘅 moment 即係有呢個 foul 係嘛，即係呢啲都可以話有少少係運氣啦、運仔啦咁但係無論如何點都好啦，而家紐卡素俾到各位球迷係一個好大，即係有一個翻個希望即係會繼續去緊貼住紐卡素呢隊波以往真係對住紐卡素紐卡素對住利物浦對住曼城都真係唔使睇嘅，真係都未睇場波都估到嗰場波最後
幾輸幾多，唔知輸幾多㗎啦，係咪啊？即係攞個一分都難嘅，對住呢啲咁嘅強隊。咁啊最失望就梗係上季不斷係喺強隊喺弱隊，即係弱隊或者中流嘅隊伍裏邊不斷係俾人攞2分啊、3分啊咁樣啊，所以排過12。咁我覺得今次嗱咁啊，即係講完呢場波啦，而家似乎好似即係前瞻呢一季嘅紐卡素咧，就都可以㗎啦，即係已經俾咗個面爆。正如頭先所講啦，韋沙同埋奧蘇拿嘅默契，加埋伊蘭加右邊，開始係已經係有一個默契喺度啦。亦都係其實兩球波嘅入球嘅風格都好似係嘛，一個球員咁樣單騎直進帶入去，跟住就放俾後邊嘅隊友 ban 過去。我唔知呢個亞些利仲有啲咩板斧啦嚇，咁就嚟話對住一啲即係所謂而家打防反啦嚇，同埋唔打控球在腳啦，一掂到波就送。咁呢個係犀利嘅，因為今日睇到利物浦嘅節奏係打斷晒嘅。呢個即係呢個都係佢喺以往喺奧地利或者喺沙地都聞名㗎啦。呢一亞些利呢一隻嘅打法，咁就中堅咁啊，其實中堅都冇一對中堅啊，或者話左右後防，即係除咗嚟呢個戴迪之外，如果路易斯荷爾唔放走嘅話，即係當日今日有啲我見到啲網友都有鬧，又話荷爾應該放走佢舒球咁嘅波咁，但係即係唔好咁意氣用事啦。始終荷爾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球員嚟嘅唔係話隨便放俾曼聯亦都即係其實我講到尾就話最反對就話你放啲球員唔緊要啦，但係放翻去自己英超嘅對家，我覺得係即係有少少係會捉蟲咯咁你放點解唔？即係所謂叫放虎歸山啦，而家係咪？你梗係放去法國，放去意大利，放遠啲啦，係咪不過當然有冇人買另一件事啦。咁但係前提就話，如果有曼聯話想買荷爾，咁而家今日亞些利已經講到明唔買啦咁所以其實講到尾都係睇翻中場，即係話如果中場再揾翻一個有經驗嘅人帶住因為其實雖然苗利同埋今日史度華嘅表現係唔錯，我覺得而家睇呢個班巴咧，似乎好似未夠火候啦。如果係後備睇出嚟嘅時候，咁左邊呢個托尼今日亦都冇出場傳聞即係唔係話傳聞啦，即係睇翻季前賽咧好搶鏡即係有成個另一個哥頓咁樣咁就唔知啦。咁但係反觀今日嘅班尼斯咧，就夏菲班尼斯就似乎唔算話喺眾多紐卡素球員裏邊咧，唔算係打得最搶鏡嘅嗰幾個咁就睇下點啦下一場波咧，紐卡素如無意外應該係作客㗎啦，作客對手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就係咪熱刺啊？如果係就過癮咯咁睇下可唔可以再喺熱刺嗰度攞多3分啦